歡迎咧大家嚟到咧龍躍天嘅命理人生。咁啊，今日咧又做八字命系列啦。今日咧想講嘅人物係邊個咧？就係孫軒。點解想講佢咧？因為佢最近咧喺 social media 裏邊特別受歡迎啊，個個都讚佢啊，覺得佢好有味道啊。作為一個好高貴嘅女人喺 Facebook 度咧，好多人留言咧，佢都會回應嘅。咁係一個好親民嘅感覺。今日咧想用佢嘅八字分析佢嘅一生，由佢幾時入行啦，佢嘅發展啦，到中間比較沉寂嘅時期啦，到而家嘅運程咧，到底係點？亦都咧可以分享一少少咧一啲八字嘅技巧。事不宜遲咧，今日咧就正式開始個八字名人系列孫軒啦。孫軒嘅八字咧就係庚金日主啦，身體申月。我哋咧一個叫德祿，德祿係代表啲咩咧？單反如果去德祿嘅話咧，我哋就可以話啦，就睇下德祿嘅位置喺邊一度，就係代表佢嘅六親咧有一個唔錯嘅表現嘅。咁啊，德祿嘅位置咧就喺月令，月令咧即係代表父母宮。你諗下咯，本身佢係一個出身一個好唔錯嘅家庭，咁即係話佢一個唔錯嘅教育啦。咁呢個教育唔單止令到佢咧有一個唔錯嘅背景學歷之餘咧，仲有一個好有自信嘅環境。可能你諗下，一個人佢生活喺一個比較富裕嘅環境之下啦，咁啊家庭咧出身幾好啦，父母嘅教育都唔錯嘅情況之下咧，咁培育到佢唔係一個普通嘅小朋友去成長，而係一個有自信嘅成長。呢個八字係比肩，本身比肩咧有根氣咧，就代表一個成熟穩重嘅人。好啦，呢個成熟穩重係邊度嚟嘅？父母俾嘅咯，所以你話啦，父母嘅影響係咪好緊要咧？喺佢嘅八字度就睇到啦，孫軒係能夠得到佢父母嘅照顧，從而令到佢得到好處。呢個好處就係自信同埋魅力啦，呢個就係第一點要留意嘅，一個非常之咁有能力嘅人。咁我哋形象係咩呢？庚金呢就形容為一個大把嘅寶劍。好啦，寶劍大把冇用噶嘛，要夠鋒利先得，要需要鍛鍊。所以咧，呢個八字裏邊佢最需要嘅用神呢，就係午裏邊嘅丁火。呢個庚金得到丁火嘅鍛鍊先要靚。所以啦，我哋就話啦，呢個八字有庚金嘅話呢，有丁火呢，先會顯得有貴氣。所以咧，你會見到佢唔單止靚，仲一種貴氣嘅感覺，即係有種高貴嘅狀態。無論佢拍落《尋秦記》古天樂嘅時候喺度度，佢都散發一種貴氣嘅魅力，即係一種好似達官貴人嘅感覺。呢個就係午裏邊嘅丁火嘅威力啦。所以庚金見丁咧係顯貴。好啦，個八字咧自己坐住個桃花啦。咁今日咧教第二個八字嘅理論就係庚金坐呢個。佢自坐桃花係點呢？嗱，首先作為一個娛樂圈嘅人呢，有多啲桃花係好事嚟嘅。而佢呢個桃花呢，唔單止普通嘅桃花，佢自坐桃花呢，另一半對佢都係特別喜愛嘅，會特別容易有異性緣，而且都係一個比較有品味、有 taste 嘅人嚟嘅。咁所以咧，你都會見到佢啦。其實佢高貴得嚟呢，係好優雅嘅，因為佢自坐桃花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桃花嚟嘅，咁好適合你去做藝人又好啊，或甚至乎喺關係上呢，都係一個唔錯嘅關係。呢個八字咧敗在乜嘢啦？咁我哋個名咧就叫財官格，財官格就敗在個財星咧就冇根喎，得個天干，仲要啦。個比肩咧就會奪財嘅喎，我哋比劫真財呢個咧係呢個八字嘅敗筆。一來財無根，二來個比劫克財，而個用神咧喺年月日度咧冇透干制個比劫，所以經常性會有個問題嘅，競爭對手非常之多，無論係事業又好，錢財又好，拍拖都好，都好多競爭對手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個運裏邊睇下幫唔幫到解決到呢個問題。咁佢嘅運咧一直行咧東南方地運嘅，咁所以係有幫到手。咁啊，好可惜嘅就係咩呢？佢一直嘅運裏邊個火冇透干，即係冇出干，冇發動。天干咧代表發動嘅力量，冇發動嘅力量去制到個比劫，咁變得啲咩呢？機會成日都流失。所以啦，嗱，你可能對孫軒嘅印象會好深刻啦，但係你諗真啲，其實佢攞獎嘅數目好似真係唔多。咁我哋逐個運開始睇。第一個大運正式去入娛樂圈嘅運咧，就壬午運啦。就因為91年拍咗個廣告，所以咧92年咧做 TVB 都係行緊火地。壬午一個大運裏邊管10年，行到下嗰5年，即係89年去93年嘅期間，就大概92年度啦，進入 TVB 裏邊咧做一個藝員嘅。咁啊開始有人認識下啦，咁樣咁幾時開始認識咧？所以個八字一行火嘅運，其實咧解決到比劫嘅問題咧，就開始會有名氣，因為官殺除咗事業以外，就代表名氣地位嘅。跟住開始咧，人哋認識嘅時候咧，繼續入第二個大運，辛字大運。但係一個大運管10年，但係上嗰5年係辛金，辛金都會克財，都係劫財嚟噶嘛，劫奪我嘅財富，自然冇利啦。咁但係行到下5年嘅時間啦，即係99年開始去到03年咧，行到巳呢個位置，巳申相克，即係克住佢嚟合，即係制住比劫嘅根氣。咁即係話
我喺呢段時間就可以靠過我努力製到比劫，而從而得到名氣地位。咁啱啦，第一年行到去字嘅流年係己巳年，就係1990年，就拍呢個咧刑事偵緝檔案，開始咧多人認識佢嘅事業啦。咁所以佢嘅事業咧就行到去辛字運嘅字嘅時候咧，就漸漸上升。我呢5年都係 keep 住進步咁，但係喺呢5年裏邊，佢係咪攞個大獎咧？咁啊就係唯獨咧喺99年嘅時間攞咗影后，即係喺電視劇裏邊嘅影后、影集嘅皇后啦。咁但係從此之後咧就冇攞過啦，直至到佢近幾年先攞翻嘅。咁所以呢個運點解會咁咧？就因為佢嘅用神冇出干，冇打低其他對手。喺呢一年裏邊，可能對手比較弱啲，或者己土咧就可以壓制到其他比劫嘅根氣，因為土重咧，土咧就可以壓低啦呢啲濕泥。呢個己土嘅濕泥咧，可以咧蓋過辛金嘅光芒，可以令到另外嘅庚金嘅刀咧冇咁鋒利，從而可以乘虛而入喺己卯流年呢個時間。咁但係都未叫好好啦，係嘛？咁但係喺呢5年都叫個唔錯嘅表現，即係譬如可能難兄難弟啊、刑事偵緝檔案，好多電視劇咧你都會記得佢嘅存在。但係你話係咪好出色咧？除咗99年之外咧，其他都冇乜攞過大獎。咁但係咧喺呢個運裏邊個八字最重嘅就係金氣，而呢個病處就係乜嘢啊？就係呢個金克咗我嘅財星。而當呢個八字行到04年打後，就行呢個庚辰大運。當行到庚辰大運嘅時候咧，佢嘅虛齡就35歲，即係實齡34歲，開始年紀大啲啦。喺呢個時間裏邊 TVB 咧引入咗好多花旦，新嘅花旦啊，楊怡啊，或者港姐啊、佘詩曼，好多新嘅人咧去取代佢。佢喺呢10年裏邊嘅地位本身係一姐嚟噶嘛，排前面嘅女主角嚟噶，就變咗可能做家姐嘅角色、媽媽嘅角色、次一級襯托嘅角色，令到佢表現冇咁好。點解？就係因為呢一個嘅庚金克咗我嘅甲木，克咗個財星。個財星咧可以生旺我嘅官煞，我個官煞冇咗來源嘅時候，即係我唔夠能力去打低其他對手，反而被其他對手搶奪咗我嘅地位功名。所以呢10年喺04年到12年期間，唔係話非常之發展咁順利。呢個係其一啦。好啦，其二一個問題就係咩呢？行到呢個運嘅時候，神率相沖，神多好爭，率多好鬥。神率相沖嘅話，就代表多人事嘅問題。咁即係話喺地支裏邊暗藏咗好多人事嘅問題，纏繞住宣萱。咁所以喺2012年嘅時候呢，佢就同咗 TVB 完約之後，就離開咗 TVB， 北上發展。即係話喺呢幾年裏邊咧，發展得非常之咁唔順利，全因真係比劫克財，而神率相沖，人事嘅問題鬥爭非常之多，所以係唔順利嘅。咁啊好彩啦，呢個運就過咗啦。當佢一行到下一個大運2014年嘅時候，入到己卯大運。開頭咧我哋就講啦，呢個八字咧敗在個財星冇一個根氣發展嘅力量。當個財星嘅力量通根甲木見卯嘅時候，財星嘅力量一通根嘅話咧，佢即刻能夠有得發揮，因為咧卯戌又合火，化咗個木會生火嘅現象，火氣更加重。喺呢個運裏邊，2014年開始就甲午年開始財星個力量會增大咗。幾時咧？呢個八字真係喺呢個大運咧再攞獎咧，真係好神奇嗱。本身呢個八字有兩個問題啊，一就係個財星冇通根啦，所以個用神嘅來源嘅力量唔夠足夠。其二就係乜嘢啊？佢個用神冇透幹收埋咗，冇人見到佢嘅才能。當行到去丁酉年嘅時候，佢個用神出咗光。當我用神出咗光嘅時候，即係點啊？人哋睇到我嘅才能啦，個丁火克其他比劫啦，所以佢喺1年裏邊咧可以靠住不懂撒嬌嘅女人咧，俾人大眾認識，覺得啊摩姐就係一個好高貴啊、好 elegant 嘅女士啦，就開始啲觀眾咧又留意翻佢啦，係咪好神奇咧？當一行到個木運通根嘅時候，佢嘅力量源源不絕嘅時候，當有流年一透光，即刻可以成事。所以咧大運係幾重要啊！力量一變遷就係咁。而家咧就行到去呢個嘅戊寅大運啦。戊寅大運咧就非常之特別嘅地方，因為壬午戌會咗火局。佢2024年咧入到一個戊寅運，壬午戌會咗火局，一會咗火局，火嘅力量就大大提升，一提升就可以能夠制到比劫。一又碰巧喎，2024年嘅時間拍咗《誰殺了他》呢個劇裏邊咧好受歡迎，一會到火局，個財星透咗出嚟啦，源源不絕有能源有來源嘅力量，會咗火局裏邊，佢喺2024年咧憑住呢一套劇喺25年，因為啲劇就會輪住唔同嘅地方去拍噶嘛，行到去2025年嘅時間。
火氣一旺盛，自身制住個比劫嘅根氣。佢喺新加坡度裏邊咧攞咗個好大嘅獎，佢係第一個外國嘅藝人喺新加坡度攞到獎，就再次成名。咁而且喺呢段時間裏邊，佢回歸咗喺 social media 裏邊啦，蒲頭多咗啦，見多咗啦，好受歡迎就係因為佢制到比劫嘅同時，佢唔係一啲高傲嘅人，因為咧比肩出干咧，比劫會克財嘅朋友仔係對人緣非常之好，對外人啊非常之寬鬆啊，好 friendly， 好多朋友嘅感覺。所以雖然佢係一個用火財官格嘅人，係一個保守有鬥心嘅人，但係佢由於佢收埋咗，佢冇外露，所以你唔會覺得佢霸氣非常之強，咁佢反而只會留翻係一個親和力，即係對朋友好容易識到朋友啊，對人好好啊，個感覺好平等。所以喺一年裏邊攞得獎之餘，喺 social media 咧又吃得開，好多人中意佢。而家呢個運咧，火運非常之勁啦，咁但係佢真係成名啊，真係要好好嘅成績咧，咁我哋就要留意下，有2年，一個就係丙午年，個即係2026年啦，第二個就係丁未年。壬戌會咗火局，行丙午嘅時候，個丙火出干制到比劫，個火力非常之強勁。雖然壓力會大，但係佢都可以因為咁而得到明星地位，而再見到丁，丁又再見到庚金，制到庚金，而庚金本身見丁可以受到鍛鍊，就成為一把寶劍。所以咧，算圈啊喺2024年到2033年嘅期間，最有能力攞到大獎、最受歡迎嘅話，就係2026到2027年。咁啊，所以呢個八字就學到好多好簡單嘅玄學嘅知識啦，去技巧啦，都非常之易睇，都好有貴氣嘅一種人，所以咧係一個非常之唔錯嘅名人嘅例子去同大家分享。我係龍有天啦，咁啊就會成日都會分享翻咧唔同嘅八字嘅命嘅分析啦，耐唔少會做一啲直播去教一啲入門嘅八字嘅知識俾大家，同埋訪問唔同嘅嘉賓去做一個玄學家點睇呢個世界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對玄學知識咧非常之有興趣嘅話，可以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。咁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，麻煩咧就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，留意下我新片啦。咁一個禮拜咧會出一條新片，撳翻個叮叮，有新片嘅時候咧就會通知你噶啦。今日咧八字命系列就係咁多，咁多謝晒，係咁先，拜拜。